大家好，感激 Sorrento 老友支持，咁將以前嗰堆咁嘅嘢拆晒，咁我3個 item 超級7代 AI360 6鏡頭，咁跟住主機我哋 V880，咁呢個片呢，逐嗰啲唔講，就講我哋音響。咁TFCC 音響呢，就一直都好難，唔知點樣用啲咩方式同大家講啊，因為出邊太多市場上。咁我哋講翻我哋自己基本理論啦。咁依家你見到大家見到呢個咁嘅喇叭呢，咁我係2分頻，係咪我哋比賽級嘅2分頻喇3分頻嘅喇叭，特意再做一 set 出嚟係2分頻，供大家車友可以用一個好低嘅價錢，但係就獲得巨大嘅提升。咁會差幾遠？現場都俾佢知，多講就無謂。咁我依家拍條片呢，測試一下。咁呢嗰啲千絲萬縷嗰啲認知嘅啲關係我就唔講啦。咁依家呢個聲呢，我哋加咗我哋嘅 DSP 直插嘅，我哋用個大嘅4路，亦都非常之低廉嘅價錢，就獲得一個好巨大嘅提升。咁當然啦，聲音係包括全部嘢嘅，咁唔係話喂幾多度啊咩嗰啲花言巧語就唔講。咁依家聽聲先啊。咁大家冇睇呢個數字，有原因嘅，配價有變化，咁可以承受巨大嘅功率嘅，而唔變形。OK，測試完畢。其實小弟想表達嘅嘢就係話，聲音咁全部到達你耳仔，俾你嘅感覺、個聽感呢，係好難用筆墨去形容嘅。咁如果係知道咩叫聲音嘅朋友就知啦。咁我哋呢個高音呢，係真係競賽級嘅。依家我哋做一個比較可以適合喺呢個2分頻直上，或者我哋一個 M 仔嘅情況呢，去做一 set 個功率，另外一個出嚟嘅。咁我哋有 set 3分頻啊，係直接競賽級嘅。咁咪媲美晒出邊好多。咁大家可以嚟臨門市啊，去比較啦。咁因為呢一 set 咧，就基本上可以話咧，全部所有車友都能夠負擔得起，一個非常之極之合理嘅低價可以獲得嘅。咁3分頻就因為好多個做法啦。咁啊，主動、被動、半主被動啊，用啲咩M 啊 D 類 AB 類啊嗰啲，因為唔同嘅做法，所以嗰啲一定要從長計議。咁呢個可以直上，可以直接用一個無損嘅形式，一個大小 DSP 4路、6路、8路都 OK 嘅。咁大家歡迎查詢啦。咁我唔講咁多廢話啦。Thank you。